Alright，咁呢一個 automation 一個可以自動幫你整理 file，跟住上傳到 Google Drive 嘅一個 automation。咁呢個 automation 對於行 ISO 公司嚟講係特別有好處啦，因為你會有一個非常之 organized 嘅 data。咁同時間你之後唔需要再嘥時間去揾啊、去梳啊、去管理咁樣啦。咁呢個 automation 可以自動喺 email 上邊去 detect 你嘅 email 啦，跟住再將嗰啲譬如 invoice 啊、quotation 啊等等 everything 全部都幫你自動去 update 到 Google Drive 入邊，俾一個 record 你。咁我亦都會將呢一個 template 擺落去個 description 嗰度，咁大家可以 download 落嚟。咁同時間亦都會教大家點樣去 set up 呢一個嘅 workflow 去使用，所以我哋可以睇下個 demo 究竟會係點樣。咁你可以見到我自己 create 咗一個 folder 啦，喺 Google Drive 入邊。咁目前呢個 folder 係空嘅。咁假設我而家要 send 一個 email 去我自己嘅 email 度啦。咁 for example 我而家要求其 upload 一個 PDF 落去。For example 我而家要 upload 呢一個 AI 社交媒體自動化嘅呢一個 PDF 落去啦。咁當我 upload 我會撳一個 send 嘅動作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可以試下 execute 個 workflow， 睇下佢有冇辦法 detect 到我哋啱先 send 嘅嗰個 email 啦入邊嘅嗰個 PDF， 同埋睇下有冇辦法可以 upload 落去我哋嘅 Google Drive 入邊。Alright， 就係咁樣可以見到個 workflow 成功 execute 咗啦。咁亦都會見到我哋 create 咗新嘅 folder。咁個 folder 入邊會有我哋啱先嘅嗰一個 PDF 喺度。Alright， 咁當大家喺 NAN 嗰度 create 完個 account 之後，咁大家應該會見到一個咁樣嘅界面啦。只不過大家呢一邊係空白，冇任何 workflow 喺度嘅啫。咁我哋要做嘅就係 create 個 workflow 啦。跟住你會見到我哋右手邊會有3粒點嘅，我哋需要撳 import file。呢個時候我哋要揀翻我哋啱先 download 嘅嗰個 JSON 啦，我哋將佢 import 落去呢一度。咁喺咁樣嘅情況底下，你會發現我哋成個 workflow 就已經 import 咗落去啦。但係大家會發現你哋呢一個 N 咧，如果你哋係冇做過任何 NAN 嘅 connection 嘅話，大家應該會發現有好多嘅感嘆號出現咗啦。原因係因為我哋冇嗰一啲 workflow 需要用到嘅 credential。咁我哋要點樣去獲得嗰啲 credential 去 run 到成個 workflow 咧？因為如果大家而家去試下撳 execute 嘅話，大家會發現應該係 run 唔到，應該係會出現 error 嘅。咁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冇攞到嗰啲 credential 啦。咁所以下一步我會教大家點樣去攞 credential。咁相對嚟講係比較容易嘅原因係因為我哋今次用緊嘅絕大部分都係 email 啊、Google Sheet 啊同埋 Google Drive 呢一啲服務啦。咁都係啲比較大眾嘅服務，所以都非常之容易去攞嗰個 credential。So 首先第一步我哋需要攞 email 嘅 credential 啦。我哋需要撳 email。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 create new credential。咁喺呢一個情況底下，我哋就係需要 sign in 翻我哋嘅 account， 咁我哋就可以 connect 我哋嘅 email 去呢個 NAN 上面。For example， 我揀我呢一個嘅 email 啦，咁你發現我哋只需要 approve 佢嗰啲權限，就係咁樣，非常之簡單。你會發現我哋嘅 connect 就已經完成咗。咁同樣地，我哋嘅 Google Sheet 亦都係一樣啦，我哋都淨係需要 create new credential。跟住 sign in 翻就搞掂，但係比較麻煩嘅會係 Google Drive。咁你可以見到，當我哋撳入去 Google Drive 嘅時候，我哋撳 Create New Credential 啦，你會發現佢係需要我哋嘅 Client ID 啦，同埋 Client Secret。咁我哋要點樣去獲得我哋嘅 Client ID 同埋 Client Secret 咧？首先我哋需要去 Google Search Google Cloud Console。咁 suppose 大家係需要去做一啲簡單嘅註冊嘅，咁同樣地啦，註冊嘅方法同你去註冊一個 Google account 係冇乜分別嘅。咁當大家註冊完個 account 之後，我哋需要 create 一個 project。咁你可以見到，我哋撳呢一度，我哋會有一個新增專欄。咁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落去，我哋會打翻我哋嘅 project name 啦 ，for example NAN 咁樣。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建立到我哋嘅 project。咁我相信1分鐘都唔使，佢就會幫我建立咗嗰個 project。咁當佢幫我建立咗嗰個 project 之後，我哋需要撳選取專欄。我哋需要撳 API 和服務嘅憑證嘅呢個位置。咁大家會見到一個畫面啦，係冇任何嘅嘢嘅。咁呢個時候我哋就需要手動去 create 啦。首先我哋需要去 off 同意畫面。我哋需要撳開始，
同樣地啦，我哋需要俾呢個應用程式一個名稱 ，for example NaN， 咁我會打 testing 啦，跟住我哋需要一個 email， 下一步我哋會撳內部聯絡資料，我哋打返啱先嗰個 email 就可以。跟住撳建立，你會見到我哋已經成功建立咗我哋嘅 auth。咁呢個時候我哋需要撳建立 auth 用戶端。我哋需要揀翻我哋嘅 app 嘅類型啦，譬如網頁應用程式。同樣地，我哋需要俾翻個名佢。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一個叫已授權嘅重新導向 URL。咁我哋需要去翻 NaN 呢一度，我哋需要將呢個 redirect 嘅 URL copy 落去。跟住撳建立，就係咁樣，你會發現我哋成功建立咗我哋嘅 auth， 會有 client ID 啦，同埋 client secret。我哋需要做嘅就係 copy 我哋嘅 client ID 同埋我哋嘅 client secret 落去。當我哋 connect 咗之後，我哋需要撳 sign in with Google。同樣地，我哋需要俾翻啲 permission 佢，就係咁樣。當你撳完允許之後，我哋所有嘅 connection 都已經完成。最後我哋仲有一樣嘢係要 create 嘅，嗰個就係我哋嘅 Google Sheet。去到 Google Sheet，我哋需要創立兩樣嘢，第一個係 email 同埋 company。我哋需要將我哋嘅 white list， 即係你想去 track 嘅 email 打落去。同時間我哋都需要俾翻相應嘅名稱佢，就係咁樣。我哋嗰個 automation 就可以根據我哋嘅 Google Sheet 去 detect 入邊嘅 email。跟住再幫佢開一個新嘅 folder。每當我哋有新嘅 email 入邊有文件需要去處理嘅時候，